好啦，咁我哋係唔可以洗面，但係我哋可以抹面嘅 ，OK？ 咁同埋因為我哋 CB 霜係甩色噶嘛，所以基本上你抹面嘅時候，你就會睇到咧，你抹得乾唔乾淨，因為只要抹到咧，佢係冇顏色咁就 OK 嘅。咁咧我就會用，我而家已經全部用晒呢啲咁嘅即棄毛巾噶啦 ，OK？ 咁咧你所要做嘅咧就係濕水啦。咁咧，但係冇滴緊水嘅情況下咧，濕濕地嘅情況下咧，你就抹。大家見到，就算我抹甩咗咧，塊面都係靚嘅。嗱，呢啲唔係執上去做到效果，我半邊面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嗱，佢就會甩色啦。要做嘅維護就係用濕即棄嘅毛巾，不斷抹，將所有嘅呢啲之前嗰一晚嘅嗰個 CB 霜咧抹咗佢。OK， 跟住就正式做我哋嘅所謂嘅 Do Re Mi 啦。我哋嘅 Do Re Mi， 我哋第一就係我哋一滴水都冇嘅純膠原蛋白嘅精華啦。咁咧我自己咧就慣咗9泵度嘅，1、2、3、4、5、6、7、8、9，因為呢一支咧係要5日內用晒嘅 ，OK。今日第2日，2、3、4、5 ，OK。咁大家可以就住，如果你每一日咧你可以做到呢一個動作係多嘅話咧，咁就每次就唔使搽咁多咯。咁但係如果你每一日只可以2次咁講啦，咁你每次要搽咧落面嘅嗰個頻率就會多啲咯。咁因為我哋做咗重轉之後咧，其實真係生咗好多新嘅細胞出嚟啊！咁所以咧嗰啲細胞全部都係 BB 嚟噶嘛，佢啱啱出世，咁佢哋極度需要咧大量嘅營養喺塊面度嘅。OK， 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俾佢咧就係一啲最正、最靚、最豐富嘅營養俾佢，一來修復你尋日中鑽石帶俾佢嘅嗰啲輕微嘅傷害啦，第二就係等佢多啲營養啦，健康成長，由一粒葡萄乾變成一個脹卜卜嘅提子啦，跟住就搽呢個積雪草嘅 cream 啦。咁咧要視乎你一日有幾頻密啦，因為今日我唔使返公司啦，咁咧所以我可以頻密啲換啦。咁而我可以頻密啲換嘅話咧，我就唔需要咁多，但係正常咧就用個佢自己嘅蓋啦。sorry， 呢度揩到用呢個蓋咧就筆1/3蓋，1/3蓋嘅黃油 cream 出嚟啦。呢個就係你哋覺得難度最高噶啦！哇，咁大劈 cream 點樣可以推入塊面呢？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啦。嗱，因為好多靚靚咧，開頭咧用呢幾隻手指推係難嘅，因為冇溫度。我哋手指咧係冇溫度嘅，所以係難嘅。我教大家少手法，但係就唔好大力，就係用掌心。我哋掌心係有熱嘅，有熱嘅話咧，佢就容易推佢入去。同埋咧，我哋嘅手法係由下至上，由內至外嘅，所以咧大家可以輕輕咁樣，慢慢，唔好大力，因為始終佢有個少少嘅傷口喺入面嘅，係啦，咁咧。你就會發覺咧容易好多噶啦，推咁同埋咧個輕輕嘅動作咧，咁都係會令到嗰個皮膚咧有少少提拉，唔好大力啊，千祈唔好大，輕輕咁樣，真係好輕力噶嚇。大家睇下兩邊面嘅分別，見唔見到？呢邊面同呢邊面，呢邊面係咪升咗好多啊？鴛鴦面得係咪好緊要啊？嗱，額頭就用呢個手法。其實基本上咧就已經吸晒落塊面噶啦。咁跟住落嚟，當你而家覺得呢一個油嘅程度、粒嘅程度，你接受唔到，我翻工太靚咯，或者太粒咯，咁點算咧？咁嗱，我有個絕招嘅，就係咧，但隻手係靚噶嘛。首先隻手要用鹼液洗乾淨，將所有嘅油分咧要洗走。
當你洗乾淨手裏面係一滴油都冇情況下咧，咁你就抹乾佢，冇錯又係即棄毛巾，咁樣嘅話咧係最乾淨嘅，係啦，冇細菌嘅，同埋係冇水嘅。你要手係乾嘅情況下，濕咧做唔到你效果嘅 ，OK？ 手乾嘅情況下，將啲多餘嘅油分咧逼出嚟，而將啲營養咧推入去，向入推90度，跟住隻手又係油啦，又去洗啦。如是者，你可以做到你覺得嗰個油分嗰個感覺咧，油淋淋嘅感覺係你接受到嘅，咁你就可以停啦。呢個動作可以重複幾次嘅，跟住最後就係搽我哋嘅 CB cream 啦，係我哋嘅 CB cream 啦。呢個係我哋最後嘅一個程序啦。咁呢個 CB cream 咧係韓國嘅消防員咧燒傷或者佢哋做整容手術咧之後嘅修復都係搽佢，因為我哋日頭搽咧就唔需要搽太多嘅，佢係純粹植物嘅根莖咧去造成嘅，佢係有消炎啦、殺菌啦，同埋佢叫做維護，佢可以造成一個好天然嘅屏障，佢係純粹用植物嘅根莖做嘅。大家尋晚見我嗰張相咧比較誇張，因為我搽咗好厚好厚，係啦，因為夜晚瞓覺咧就要厚敷瞓嘅，但係日頭咧你就不用搽得太厚嘅，同埋有啲靚靚咧直頭，因為呢個5日內用唔晒嘅，係啦，5日內用唔晒嘅話咧，佢就會可以平時有時濕疹啊或者爆瘡啊，因為有時有傷口啊嚇，你知瘡嘅時候咧，你就係可以咁搽嘅。佢係有少少顏色嘅，其實就等於化妝。大家見到塊面係天然有光澤噶啦，佢自然係有光澤噶啦。係啦，嗱，我又係做半邊面俾大家睇啦，輕輕抹就得噶啦。即係我哋呢個嘅好處咧，就因為我哋有個盒啊。咁你中午咧，你哋 lunch time 去做呢樣維護嘅時候咧，唔覺眼啊，同埋咧唔會污糟啊。擺翻落個盒度，翻去先慢慢即係洗乾淨佢擺喺盒又得，或者翻去再洗又得。所以點解有4個俾你替換咧？就係洗同埋等佢乾。嗱，日頭就唔使搽厚敷嘅，潤一潤之後咧就更加自然同埋令有光澤，係翻得工嘅。太水係隨時都噴得嘅，你可以抌落我哋個霧化樽度啦，帶出街隨時噴嘅。噴嘅時候要眯埋眼嚟20 cm 由上至下，咁咧就 OK。因為你始終係搽咗我哋嘅呢個叫做CB cream 咧，可能佢係一捽咧，可能驚有問題啦。咁我就會咁咧就即時保濕噶啦。所以因為咧種住期間咧皮膚係會特別乾嘅。OK 係特別乾嘅，咁所以咧我 high recommend 咧呢個真係要隨身帶，唔係咁大支啦，倒落個細樽。我哋公司有霧化樽嘅，就唔會搞到好瀨氣嘅，係好霧化咁樣，好平均咁樣噴落你塊面度啦，係必須嘅。咁同埋你 CB cream 咧，你可以隨時帶喺身嘅，因為如果你萬一覺得面咧紅，有少少紅啊、起粒粒啊或者腫咧，無他嘅。乾得滯，令到佢咁嘅啫。咁你即時加翻 CB cream 咧，就幫到手噶啦。OK， 同埋噴太水呢兩樣嘢咧係孖寶嘅。呢個排毒係啦，有冇記唔記得呢個？係啦，排毒噴霧嘅面膜，排毒噴霧面膜嘅。咁佢本身咧，佢有防藍光啦、抗皺啦、防輻射啦。因為我哋就算玩電腦咧、睇電視咧，個熒光幕都係有輻射、有藍光嘅。咁呢個就一噴咧就會變成一個薄膜咧，保護你塊面嘅。OK， 非常之有用嘅，同埋排毒作用，佢會加速我哋皮膚，因為我哋種咗轉之後咧，
其實本身你皮膚開始慢慢排斥翻，會推翻你嗰啲鑽石粉出嚟嘅。咁期間咧，你排毒嘅時候咧，呢個係可以加速佢個排毒嘅嗰個速度嘅新陳代謝嘅。所以例如我個斑咧，我係諗住咧快啲將連埋啲黑色素褪出嚟嘅話咧，我就利用呢個可以幫佢。呢個平時噴都冇問題，而中轉期間噴得更加重要。嗱，我就唔會捽噶啦，我就由佢。同埋咧，平時咧，你就算出街都好啦，就算唔係中暑都好咧，呢一支咧救急符啊，因為你冇理由攞支防曬出嚟咁樣搽塊面噶嘛。但係呢個一噴咧，本身即時都會令嘅，因為佢變成一個薄膜啊。OK， 本身都會令嘅，又幫你防藍光，又幫你防紫外線，又幫你防輻射，又可以幫你保濕。去邊度揾啊 ？OK， 所以呢一個又係我隨身帶嘅其中一個寶貝嚟嘅。OK， 所以呢個排毒噴霧咧，喺呢個中轉期間個角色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好多朋友問啦，可唔可以代替佢咧？係唔可以嘅，呢個係保濕緊緻提拉嘅續命水嚟嘅，因為新細胞出嚟係要飲水啊。我哋想啲皮膚再緊緻啲咧，呢一個可以幫到手嘅。但係呢一個咧係維護我哋嘅同時咧，佢係可以幫我哋排毒嘅。所以咧，如果程序上嚟講，就噴完個太歲之後咧，就噴呢個，因為你患咗呢個係膜嚟㗎，佢個名係 mask，大家見唔見到？係啦，所以一定係噴咗水之後咧，再噴呢個膜嘅。